呢間店最出名嘅鯪魚渣，我簡直可以為咗呢一啖嘢嚟多幾次順德啊！我已經唔想再同大家點樣介紹新鮮程度，呢兩個色水，你就話要唔要點？好冇得拖，廣東人驗證食材新鮮嘅方法就係用清水煮。今日帶大家去到順德去食順德最出名嘅清水打邊爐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飛車嚟到咗順德嘅村入邊啊，間今晚專門食魚嘅餐廳，到步。聽講呢間餐廳嘅邊咧服務態度咧係極具特色嘅，唔知道係咪真係網友所講？訂一位啦，呢度啊，隨便坐。又係一個充滿年代感嘅菜牌啊，已經起晒邊啦。要個鯪魚渣，攞清水，水滑啲多3蚊。粥水滑啲㗎？係有粥水。咁你介紹粥水咁咪粥水咯。講翻雜菜時候都一樣。雜菜。OK， 然之後牛肉滑拼豬肉滑。豬油雙拼，仲有咩嘢？墨魚嘴。蒸個鯪魚腸。入到嚟都唔夠10分鐘，已經坐滿晒人啦。又到咗呢個廣東人整豉油醬嘅時間。花生油。今晚點咗個魚雜拼嘅豬肉丸同埋牛肉丸，仲有呢個新鮮嘅鯪魚腸。最緊要嘅就係呢個，可能大家冇見過，佢呢個叫墨魚嘴啊，事不宜遲食佢。呢個魚雜真係好似平時啲丸子咁嘅感覺，但係咧佢係已經被打到咗好似啲漿一樣嘅咁。呢個魚雜基本上佢蒲起身就已經夠熟啦，可以食啦。第一啖送翻俾你哋先。哇！呢個魚雜新鮮，完全冇腥味，而且佢打到好似以前嗰啲魚滑咁樣，但係咧佢未打到咁漿嘅感覺，所以食落去咧仲係有嗰啲魚片嘅嗰種咁嘅感覺喺入邊嘅。佢配埋佢哋屋企嘅呢個好香嘅花生油。佢入邊咧除咗加咗撈埋啲葱啊，仲有啲主子嘅香入邊，帶住嗰啲果皮嘅清香。佢屋企嘅蒸鯪魚腸，呢種新鮮嘅鯪魚腸食落口，佢有一種回甘嘅感覺。但係唔知道你哋呢班唔中意食內臟嘅朋友，可能新點，但係我係非常中意。呢個就係佢哋屋企嘅豬肉丸拼牛肉丸。我已經唔想再同大家點樣介紹新鮮程度，呢兩個色水，你就話要唔要點？牛肉丸，哇，超級結實啊！真係純牛肉打出嚟啦，牛肉仲有果皮喺入邊，呢個就係豬肉丸。牛肉係好香，但係我覺得豬肉咧，佢攞粥水煮完之後好滑溜，而且有一種肉嘅甘甜喺入邊。即係墨魚嘴係要